家好啊，我係 Leo 啊，歡迎翻到嚟圖表解剖室啦。金價咧今年就由1月5600啦，去到而家大概4000樓下啦。其實白銀就更加誇張啦，由120幾去到58啦。咁接近腰斬咗一半。但係我上個禮拜咧呢兩隻嘢咧，基本上好似就止紅咗啦，開始有翻個正數喺度。咁到底而家係一個見底啊？定係其實佢純粹一個跌浪裡面嘅一個休息站咧。今日咧呢個直播就會同大家去用3個問題去拆解翻啦，就係第一，現價上面嗰個結構入邊係邊一個位置咧而家，而第二就係真正推動緊去金價喐嗰個驅動力係啲咩咧？而第三就係我哋今個禮拜應該點樣部署咧？因為稍為有留意一啲消息面嘅同學，咁你都會知道今個禮拜係會有飛龍啦。其實我哋大致上飛龍係會點樣去爆一個方向出嚟咧？咁今日就會同大家去講。開始之前就循例同大家做翻個擇聲明先啦。去翻個 PowerPoint 度先啦。好啦，本文度借於分享翻有關黃金股票同埋外匯投資嘅資訊與經驗啦，內容僅供參考交流之用啊，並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或者承諾。所有投資均存在風險，市場變化迅速，所以各位會員喺作出任何投資決定之前啊，務必去自行研究同埋考慮翻個人嘅承擔能力。今日咧就同大家去講翻黃金、白銀同埋會加少少原油嘅嘢同大家講，因為其實有同學琴日都有 message 我啦，就同我講，喂，特朗普又出口術啦，又出口術啦，佢究竟係咪一個停戰咧？今日都會同大家去講下呢一 part 嘅。呢度啦，大家可能睇翻個黃金同白銀上個禮拜嗰個走勢先啦。我呢度縮翻個頭先啦。呢度啦，上個禮拜佢基本上黃金收市啦，佢其實係個表現係正數0.37%啦，白銀都係正數0.75%啦，基本上佢好似唔再係紅色去收針啦，開始有翻少許嘅綠色同反彈出嚟啦。但係嗱，你跌翻落一格去睇下，因為呢個成個表我係以一個禮拜、一個月同埋年裏面去睇翻啦。你呢一個月裏面個表現咧，其實整體黃金啊都係跌咗1.12%，因為 so far 今日係8月嘅正式開始啊嘛。而白銀上面咧都少咗2.9%啦，即係話其實咧佢周線上面係微開始收復緊，但係月線係好明顯係繼續係紅色嘅。呢個對比咧就係、我會形容為就係反彈嘅規模係仲未夠推翻到佢中期上面嘅一個跌勢咯。再落嚟啦，我哋去到年內嗰個高位啊，黃金 so far 佢係跌咗27.5%啦，白銀係跌咗52.2%啦。呢個數字上面我哋要留意嘅就係、白銀跌幅上面咧係接近黃金嘅2倍。上個禮拜四我都講過，即係佢稍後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倉位上面。會用翻呢一個數去睇翻，我哋應該係會大概擺啲咩倉位咁樣，連埋原油上面都會有一個分別出嚟。而喺指標方面咧，以前教大家嘅 RSI 啦，佢 RSI 14上面黃金咧係47.6啦，而白係46.8啦。呢個位置上面咧，其實佢係偏中性弱嘅，佢唔算係一個超賣嘅狀態啊。所以如果有人同你哋講，我而家要撈貨啦，去超賣要撈貨啦。你可以用呢一個數字去反駁翻佢 RSI 47去離超賣嗰條線30都仲有一大段距離啊！你點會呢個位去撈貨咧？好啦，第二樣嘢啦，就係佢ATR 上面啦，佢嗰個 ATR 14啦，就係黃金上面係大概80.97點啦，而白銀就係2.3美金啦。so far 嗱，ADX 兩隻都係28，ADX 28咧代表咗啲咩咧？佢代表咗成個跌勢上面啦，仍然係有方向性，係未完全鈍化，講明先。所以如果我哋要睇樣嘢，佢 ADX 係跌穿20咧，我先會講
個趨勢開始消失，咁而家未到，所以其實佢跌勢都仲係喺度啊！我哋用指標去分析，咁嗱最後啦，我哋攞翻20日嗰個區間去睇啦，就係黃金基本上就係390至4166，而白銀就係54.6至60.8啦。嗱呢兩個區間咧，我陣間喺呢條片上面會不斷出現㗎，所以你而家暫時可以 mark 低翻呢一個 range 先。黃金係390至4166，而白銀就係54.6至60.8啊。嗱咁數字上面咧就同大家講完啦，咁我講究竟我睇到啲乜嘢啦？嗱，因為其實今日咧最想同你講一個觀念就係、今次成個金價嘅背後嘅故仔咧，基本上就唔係避險故仔啦，而係我上個禮拜四教大家嘅一個實質利率嘅故仔。因為嗱，想同大家拆三條主線去睇啊。咁第一條啦，佢通脹回落上面啦，咁其實但係佢債息係升咗噶嘛。佢而家美國通脹上面係3.5%啦，前值係4.2%啊嘛。咁核心上面係2.6%啦。嗱，如果大家想清晰少少咧，其實可以去翻金十嗰個網站上面都睇到嘅。咁呢啲數據上面可以睇到喎。咁嗱，整體呢一組數咧，你係會覺得通脹明明喺度跌緊啦，但係點解個金係升唔到咧？咁你就要同時去睇啦，你要睇埋美國10年期嘅債息喎，4.74%，基本上係半年嘅高位。咁變相就係上個禮拜教嘅名義利率上升，通脹回落，兩者一夾埋咗嘅時候，實質利率咪升咯。咁而黃金上面係一個無息收息嘅資產嘅上面，實質利率升嘅時候，咁我哋去揸住黃金嗰個機會成本變貴咗，呢個就係直接壓住咗我哋金價升唔到嗰樣嘢。咁而第二樣嘢就係佢油價推高咗，佢令到嗰個加息預期更加升溫咗啦。咁 so far 成個7月啦，喺美伊衝突上面啦，佢令到個油價升咗大約1成2啊嘛。我哋以月計啊，因為你會話，哦，咁琴日佢咪話停戰咯，冇咩影響咩咁樣？我哋而家講咗月上面嘅嘢先。咁嗱，佢令到油價上面大概升咗一成二左右啦。咁呢度正正係7月最反直覺嘅一個位嚟嘅，因為市場介入嘅唔係避險，而係通脹預期啊嘛。咁再由通脹預期推咗去聯儲加息嗰個probability 嗰個位啦。咁好啦。從而咁你聯儲局一個反應就係話9月加息嘅概率係由70%去到81%啊嘛，咁仲有達拉斯聯儲嗰個 Logan 佢都有講，就係公開講加息，咁喺呢個環境上面有戰爭金價定升呢一個直覺咧就完全失效咗咯喺我哋嘅眼中裏面。咁而第三樣嘢就係佢就業轉弱就係唯一一個反向嘅牌咯，即係 so far 上次非農得57K 啦，前值係129K 啦。咁佢失業率上面係4.2%，咁 Europe 係去到7.9% 啦。so far 就業係唯一一條可以推翻加息論嘅呢一個調整嘅一條線咯。咁如果就業佢繼續係弱落去嘅話咧，加息就會冧。咁呢個先係我哋金銀上面最大嘅翻身機會。所以今個禮拜係幾明確嘅一個方向要出到嚟俾大家去睇啦。究竟佢強定弱？即係如果佢變翻就業強嘅時候，其實黃金就再冇藉口去翻身。咁但係如果佢弱嘅話，我哋都仲有一線生機啊！咁我咧呢度同大家去睇翻啱啱講嘅債息上面咧，就呢度有三格嘅對照圖啦，叫做有金價啦、美元啦，同埋10年債息上面嘅圖啦。呢度睇翻佢個相關係數上面啦，黃金同埋美元指數咧，其實喺60日裏面相關係-0.57，而黃金咧係同10年債息係-0.31嘅，佢嗰個相關係數上邊。咁美元啦、美金啦，佢近月呢一個其實係有相對嘅回落噶嘛。咁理論上其實對金價咧，你見到其實佢對金價其實應該係會有利，但係你跳翻落嚟下面，佢債息佢同時升緊嘅時候，你變咗兩股力喺度互相抵消咧，結果就係唔係反彈咯黃金，而係橫行咯，即係你會傾向見到黃金喺4000又跌唔到落去，又彈唔起咁多嘅時候，就 keep 住喺度橫行咯。咁呢個就正正就係成個金價唔上唔落嘅原因，咁就係要等個整體方向。咁好啦，咁同大家講下原油上面啦。咁琴日啦，即係8月2號啦，禮拜日啦，咁Trump 佢喺個 social media 嗰度講咗啦，就係話取消咗原本
計劃去打擊嘅行動啊嘛。佢話協議嘅條件就係立即完全徹底重開翻個海峽啊嘛。咁同埋就係終結咗伊朗嘅核威脅啦。咁今朝基本上亞洲盤一開咧，即係有就插㗎啦。佢基本上係插到去80零蚊左右啦。我見到係足足跌咗5%，5個幾%嘅。咁而佢我想同大家講就係、你應該要留意嘅唔係呢一日，即係今日咧跌咗幾多，而係呢一頁我整合咗嘅一個時間線上面，你哋要去留意下嘅就係、同一件事啦。基本上即係大家你會聽到阿 Trump 要打伊朗同唔打伊朗去暫停去停戰嘅時候，so far 佢成件事係出現咗三次嘅，係啊，出現咗三次，反覆地出現咗三次，所以我會定義為呢一樣嘢係消息市咯，而唔係一個趨勢市咯。即係之前有教大家點樣睇一個關價方向上面，你要分得到佢一個消息去行啦，定係一個趨勢改變咁樣去行。咁我會定為消息市，因為兩者分別係邊？第一，趨勢市入面啦，你係可以去做一個持倉或者可以加倉咁樣，然後再喐下啲資訊跟住個方向走。但係消息市入面個價係由一個阿 Trump 嘅一個 social media 嘅一個貼文啦去決定噶嘛。咁變相你嘅技術位上面，基本上係可以喺3秒之內係會瞬間失效。所以喺消息面入面啦，任何單邊持倉嘅話咧，我都會只可以當短線處理咯，唔好當係一個部署啊。所以呢個就係成日同大家講，佢阿 Trump 呢啲嘅反覆發言咧，基本上真係要小心。咁嗱同埋好俾少背景資料你聽就係咧，其實去海峽咧，其實平時每一日咧，即係平日啦，佢承載緊全球大約2成嘅原油同埋大量嘅 LNG 嘅，即係基本上3月開戰之後咧，伊朗大致封鎖咗成條海峽嘅時候咧，變相佢得到嘅係乜嘢咧？就係而家基本上一隻船過一次境咧，就會有個保護費啊嘛，即係佢有個叫做過路費咁樣嘅嘢啦。咁其實而家整體咧已經升到船身嗰個價值大約1成，即係講啲咩？即係話一次過境其實可能已經要1000萬美金，變相成件事呢一個先係油價嗰個真正核心咯，而唔係所謂一啲新聞標題或者一啲油嘅過量等等，呢個先係嗰個重要核心影響到嗰樣嘢咯。咁同大家睇埋啊，用技術面上面去睇咧，基本上咧嗱，而家去80零蚊左右啦。嗱，呢度有幅圖啊，咁大家如果想睇清少少即刻睇嘅，即係睇片喺度睇圖嘅時候，你可以自己開翻 TradingView 上面睇。咁我呢度純粹 cap 咗出嚟，去同大家去睇清楚少少啦。咁就係嗱，而家首先啦，佢80零蚊左右，其實基本上已經跌穿咗 EMA 50噶啦。咁佢 EMA 50嘅81.8已經跌穿咗，咁亦都跌穿咗 EMA 200啦。so far 去200上面嘅84.5都跌穿咗，咁變相三條嘅 MA 線重新轉翻做空頭嘅排列啦，係空頭嘅排列，即係向下。咁變相呢度係第一個點咧，第二個點就係 RSI 上面咧，RSI 14佢係48.8，咁佢係中性啫，咁啊冇超賣，所以佢係仲有下跌嘅空間。咁而 ATR 14咧就係4.49啦，嗱呢個數咧。你要自己計一次，你先會感受到嘅就係嗱，你將4.49除翻你現價大概，即係到時你睇片嘅時候睇翻個現價幾多？而家現價大概80，你除翻80咧，其實大約係喺5.6%嘅日內波幅嚟嘅。咁而黃金係幾多咧？咁係大約2%，即係話原油嘅日內波幅係黃金嘅2倍幾啊！你要計一次條數就知。咁變相代表咗啲乜嘢咧？佢2倍幾，同一樣啫，好似之前教你大家金銀比咁樣，一句講晒就係、原有嘅倉位係要再比金同銀再細一級喎。即係如果你用黃金嘅手數嘅思維去做原有嘅倉咧，基本上一日你可以打爆㗎啦。所以要小心咯。咁嗱，關鍵位上面啦，我喺圖上面都畫咗啊，就係 so far 嗱，上方去20日嘅高位啦，就係93.5啦。咁而第二就係 EMA 200嘅84.2，第三就係 EMA 50嘅81.8。咁呢兩條而家係變咗阻力嘅。咁而最高93.5就稍為係一個最高嘅高位去睇啦。咁而下方支持就20日嘅70.8嘅一個低位咯，去睇翻。咁 so far 就大致上可能係咁樣，然後落翻嚟睇會唔會有個反彈，
回咯。咁而80蚊咧，基本上呢一個整數關口位咧，而家喺度浮浮沉沉嗰位咧，基本上係第一個決勝位嚟嘅。即係第一，佢如果守得住嘅話，就當係停戰消息嘅一次性回吐啊。咁但係如果佢失守嘅話，就要望翻去7月低位呢一個區噶啦。咁仲有一件事就係唔好漏嘅，就係佢整體啦，佢OPEC 加埋尋日佢同時宣布佢增產嘅時候咧，佢即係話供應面上面同時加碼，咁所以今次跌幅之所以超出單純地緣因素之外咧，呢個係第二個因素啊。咁嗱，我點解會今日同大家去講油咧？咁嗱，呢張圖咧，大家去可以睇翻嘅。咁呢度就係我將咗 WTI 啦，跟住黃金啦，呢三樣嘢，原油上面三樣嘢一齊用6月30號去做咗一幅圖出嚟。咁啊去重新拉翻平嚟去比較啦。咁睇到啲乜嘢咧？基本上嗱，7月咧個油價咧係一路衝上去噶嘛，你見到一路衝一路飛上去噶嘛。咁但係你會見到一樣嘢，佢係衝到最高大概130幾嘅位啦，大概升咗30幾啦。同一時間，黃金條線基本上係貼住100橫行嘅，你見唔見到？黃金成條線係完全冇喐過㗎。點解？係完全冇跟過嘅。咁點解咧？就係呢段時間有升金唔升，點解？就係、你可以去睇樣嘢，有升變相令到通脹預期跌，咁佢加息嘅概率跌，實質利率嘅回落就會令到我哋金銀頂住咗。咁所以呢次停戰表面上係地緣風險減少啦，避險需求減少，正路應該係利淡黃金，但係實際上佢係喺度拆走緊金銀身上嘅加息壓力啊！即係呢件事。所以琴日有位同學都同我講，哇，今日係睇咩？係睇升。我覺得喺佢睇得幾好，佢都睇得地通透嘅一樣嘢。咁所以記住咯，打仗唔等於要買金喎。呢句嘢喺而家呢一個嘅環境周期上面已經係唔適用啦。咁嗱，呢度咧，同埋我哋仲要留意啲咩咧？即係嚟緊，即係 so far 佢琴日講完呢啲之後，我哋嚟緊要留意啲咩啦？第一就係停火上面究竟係唔係落實咗？係咪真係落得實？因為7月已經反覆咗3次，你完全未見到什麼嗰啲協議啊，嗰啲 draft 嗰啲全部未有嘅。你係未見到雙方簽字之前咧，你基本上係唔可以當係一個新常態啊。所以嗱，今日跌嗰5%咧，其實聽日可以特朗普講一句説話就可以升翻7%㗎啦。咁7月29號啱啱嗰個時間鏈上面啦，亦都有曾經發生過㗎啦。咁而第二咧就係嗰個海峽有冇真係開翻咧？因為重開先係佢整體嗰個核心啊嘛，即係你唔好話睇標題，你睇兩樣嘢就係實質佢實際過境嗰個船隻嗰個數量上面啦，同埋戰爭佢嗰個保護費上面有冇一啲回落啦？即係如果佢由一個收費1成跌翻落嚟嘅話咧，先係真正係解除到啊！咁而第三啦，就係啱啱講嘅 OPEC 增產咧，就係佢供應面同時加埋嘅時候，呢個係基本面嘅嘢，咁而唔會因為一段 post 或者貼文上面就會改變，所以佢對油價嘅壓力係會比較持續多少少啊。咁而第四樣嘢就係so far 啦，呢一個原油嘅80同90兩個嘅關口啊，即係你基本上你係會睇短期80去到100之間嘅反覆嘅，咁基本上大家都去預測緊，而家大概呢個價位咧，根本就係全年預測緊嘅中軸附近咯，咁所以呢個位置都要留意。而第五就係星期五上面，飛龍究竟要點樣去解讀咧？即係呢點先係最重要，因為嗱，佢係直接影響翻去拉翻落嚟我哋金銀上面啦。咁有跌係會拉低個通脹預期咁，但係如果禮拜五飛龍佢再弱嘅話咧，咁你變相加息就更加撐唔住，減息咧就反而有機會回翻嚟。咁呢個 combination 就會有跌加就業弱嘅時候，先係金銀真正翻身嘅條件。咁嗱，講咁耐就同大家去講翻，而家大家一直去睇緊玩緊嘅黃金啦。嗱，咁翻到嚟黃金啦，嗱，基本上我都係用翻一個由大去到細嘅方法咁樣去睇嘅。你見到佢基本上就係三層收窄嘅。咁第一層周線上面啦，周線圖上面啦，佢基本上由1月咧嘅5600。
2.02左右咧，個高位計翻落嚟咧，其實回撤咗27.5%啦。呢個係一個大級別嘅回啫，唔係一個小回。所以你要留意就係4000蚊呢個關口，究竟頂唔頂得順？到而家暫時都未係真正跌穿啊。咁而第二層就我去翻日線上面去睇，就係現價咧大概4060啦，其實佢基本上貼住 EMA 20嘅4071附近喺度上上落落噶啦。咁而即係話反彈只係去到 EMA 20就停咗喺度啦。咁而 EMA 50上面係4159，EMA 200係4335啦，兩條都仲係喺個頭頂上面，所以變相佢 MA 線都係向下，係一個空頭排列嚟嘅。咁變相呢個結構係冇變到，任何一日嘅陽燭都改變唔到啊！即係 so far 佢叫做禮拜五你見到佢收陽，但係佢都未改變到。咁而當 channel 上面嘅20日區間咧，都係喺3960至4166嘅話，已經係橫行咗大概一個月時間㗎啦。咁其實佢已經橫行咗一個月時間。咁而第三個層面啦，我又睇翻去到最細啊4小時上面去睇啦。咁 ATR 其實壓咗喺30.5嘅，最近呢30支嘅 K 線咧嘅高位係4120，低位係3996，咁即係代表緊短線雙睇其實大約係得124.120點左右嘅波幅，我去逐步收緊緊嘅。咁而呢度啦，你去睇翻就係成件事啦，你可以睇得到。佢呢個整體都係向下嘅收窄三角，我轉頭會同大家標下嗰個位，因為嗱呢個基本上關鍵位上面咧，我會標咗喺阻力啦，4080都係4080，暫時你話而家最近我都要睇到4080先嘅，咁而4166就係而家20日新高啦，咁而再上去就係4335，咁你話呢個位置上唔上去咧？我會傾向擺喺飛龍上面有機會，如果佢係真係令到金銀可以收復嘅時候，435係飛龍嘅一個終極目標位先咯，即係會可以延伸到去呢個位置。咁而支撐位上面就係3996啦，咁大家都熟悉。咁第二就係3960，第三就係3942啦，即係呢啲年裏面嘅最低啦。咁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你會覺得哇，點解呢個支撐位上面，呢三個支撐位上面咁近？即係講緊啲咩？即係我同你講緊一個意思，4000蚊下面其實係一個好密集嘅支撐帶。如果一次過打穿呢三個位咧，係好難嘅一件事。但係如果一旦打穿咗，飛落去就飛得好快。所以如果一穿沽啊，狂沽就可以啦。咁啊，呢度啦，so far 整體咧，佢已經唔係一個趨勢盤嘅啦，而家只不過係一個雙體盤不斷喺度調整緊。咁所以如果當喺個雙體盤入面用一啲趨勢倉嘅倉位去打嘅話咧，你就只會俾兩邊來回係咁戒走你啲倉，所以就呢個位置要盡量小心咯。咁你盡量就喺翻雙體嘅高低位度做就算啦，即係佢稍為穿你最多都係止損一兩張單，咁但係好過你喺中間來來回回俾人係咁互戒啦。咁當然啦，聽落就好似好簡單，但係90成上面嘅虧損就係你用錯咗個模式咯。所以趨勢盤你要揸得住嘅話咧，一定要唔係即係趨勢盤一定係要揸得住。咁但係而雙睇盤上面咧，即係橫行盤上面咧，你就一定要捨得走啊！即係當你頂同底做交易嘅時候，去 exactly 反方向行緊嘅時候，即係代表個雙體係穿咗，唔再行橫盤嘅時候，你就一定要捨得走。咁正正呢兩樣嘢就係一個相反嘅紀律咯。咁好啦，咁啊呢度同大家去到技術面上面去睇啦。嗱，你 so far 你會見到白銀上面咧，佢係自從翻之前高位120跌翻落嚟54.61嘅時候咧，跌幅係大概52.2%啦。基本上就係黃金嘅2倍啦。咁嗱，而家現價上面銀咧係58.05啦，佢貼住咗 EMA 20啊，佢貼住咗 EMA 20附近嘅。咁而 EMA 50咧係61.7啦。咁基本上呢個就係第一個嘅阻力位嚟啦。咁而家 so far 係未掂到嘅，而家係未掂到61.7嘅。咁而當 channel 上面啦，佢嗰個區間就係54.61啊，去到60.77。咁而 ADX 咧係28嘅，咁 so far 係啦，ADX 係28嘅，咁 so far 咧成件事上面我哋要去睇啦，
佢同黃金基本上咧都係同步，即係講緊啲咩？就係白銀而家係跟住黃金行，但係冇一啲什麼獨立嘅行情㗎啦。所以基本上黃金升佢就升，白銀跌佢就跌咯。所以嗱，呢度你要睇翻呢一張圖啦，係黃金同白銀上面嘅一個回撤上面嘅一個對比圖啦。你一眼睇到其實你白銀嗰條柱係高過黃金成倍有多噶啦，所以就係呢個就係之前同大家講你要留意黃金白銀金銀比上面嘅一個變化啦。你相對下你做倉上面手數一定再縮細一半，咁你變相你就會聽到一個畫面出嚟，即係你會諗到個畫面出嚟，就係原油係要比白銀黃金更加低，咁白銀要比黃金低，即係所以就係黃金、白銀、原油咁樣分配個資產配置咯。咁呢度啦，金銀比上面就純粹就係、哦，你去睇翻、留意翻佢整件事嗰個槓桿上面點樣去放大啊？即係佢唔會話俾你聽金價要升定要跌㗎，佢係會話俾你聽，如果後市去轉反彈嘅時候，金銀比向翻落回歸嘅時候咧，白銀嘅反彈嗰個幅度係會大過黃金啊。但係如果再跌落去咧，白銀嘅跌幅係會大過黃金。咁呢個位置你就相對睇翻自己係適合邊樣嘢，然後去玩就 OK 咯。咁好啦，呢度咧就同大家去講翻今個禮拜有啲咩數據大家要去留意啦。即係再同大家講啦。咁首先啦，禮拜一上面咁就即係今日啦，ISM 製造業嘅 PMI 啦，跟住同埋佢一個貸款嘅調查。咁嗱，呢兩個咧係純粹係呢個禮拜開市嘅一個調整咯，所以我 so far 我覺得波幅就唔會話太大。但係你係可以睇到一啲信貸環境上面嘅鬆緊上面嘅程度咯。咁而禮拜二咧就係貿易帳啦，跟住有職位空缺啦，同埋一個工廠訂單嘅一啲數據消息啦。So far 佢只不過係一個就業嘅前哨戰啫。咁如果職位空缺繼續縮嘅話，禮拜五非農弱嘅機會咧就會比較大啲嘅。係啦，即係呢個如果個職位空缺繼續收縮，禮拜五非農弱嘅機會就會大啲。咁而好啦，去到禮拜三就係貿易帳啦，唔係 sorry，禮拜三就係 ADP 啦，同埋 ISM 啦，同埋聯儲局谷佢有個演講嘅。咁佢 so far 啦，成件事我會特別留意呢樣嘢，就係會留意 ISM 服務業呢樣嘢嘅，因為服務業就係而家美國通脹最主要嘅來源。佢服務業嗰個價咧，嗰個分項如果佢回落翻落嚟嘅話咧，so far 我哋就可以聯想到加息嗰個壓力係會再細少少啊。咁成件事我會傾向留意多呢個少少。咁 ADP 純粹係一個私企就業數據啫，咁我覺得前哨戰咯，我可能佢會有波幅出現上上落，但我會傾向佢上完，去翻禮拜五係嘅大機會去翻禮拜三完價，所以禮拜四你可以 keep 住睇翻佢原先起嗰個位去行，我就可以啊，然後等翻禮拜五開結果。咁而禮拜四就同樣都係初領失業金同埋 Q2嗰個生產力嘅勞工成本啊。咁嗱，單位勞工成本基本上就係工資通脹嘅一個線索咯，你都可以咁樣去一環靠一環去睇。咁因為聯儲局好睇呢一樣嘢，咁所以都要傾向小心呢一個數據可以去睇。變相失業金就可以睇少啲咁樣咯。咁而禮拜五咧就係重點啦，7月嘅非農。咁啊，香港夜晚8點半咯。咁市場上面佢而家預期係91K 啦，咁失業率係升到4.3%。咁呢個基本上就係我哋最大波幅噶啦，應該就冇其他可以大得過禮拜五呢個數據。咁嗱，整體成件事咧就係、都係 SOP 咯，就係數據前上面30分鐘你唔好開震倉，收窄翻現有嘅倉位，公佈後5分鐘都唔好追。你至少起碼等第1至15分鐘嘅陰陽燭，你先去評估個方向咯。係啦，今日嚟到呢版啦，咁大家你見到咧就會飛龍上面點樣部署啦。基本上咧呢一 part 咧就係你哋應該最留意、最實用嘅一 part 嚟㗎啦。咁啊，我唔會 exactly 俾目標價你，我會俾3個 scenario 俾你哋啦。咁就係每一個情景都有3樣嘢：觸發條件、區間同埋失效位，3樣都要有，缺一不可啊。咁啊，先講黃金上面先啦。咁嗱，基本上啦，如果喺情景一上面咧。
偏多延伸嘅話咧，基本上如果佢個觸發條件就係佢日線收市要企得穩喺4166之上啊，記住4166之上呢度樓上就係偏多去延伸。咁目標區間就係4166去到4260。咁嗱，如果失效位就係啲咩咧？回落翻收咗喺4080樓下，4080樓下，一到呢個位咧，成個情景作廢，佢唔係偏多延伸上去嘅，記住呢一點。咁而第二樣嘢啦，就係佢如果區間震盪嘅話咧，就係而家呢一個 situation 咯，基準條件嚟嘅啫。咁就純粹都係喺翻3960啦，啱啱講嘅低位支持位、阻力位嘅低位去到高位啫，去到4166之間做法，你同樣有高估咯、低揸咯。咁你 keep 住勢住得啦。咁你失效位咧，就係任何一日嘅日市收市嗰個位置有個突破，呢個就代表失效。咁而情景三就係穿咗3960咯，穿咗3960你就向下睇。咁啱啱我講過，基本上3960下面即係有個394，如果再破位穿嘅，基本上就下探落3800至3700都有機會。咁呢個就係黃金上面我哋要去睇嘅嘢啦。咁而跟住白銀就係啦，佢如果日線咧，佢係收咗喺60.8樓上嘅話，你可以偏多延伸嘅劇本去睇睇到63.5先。咁而基本去橫行盤嘅，而家現價58啊嘛，咁你區間橫行盤你56.5至60.8啦。咁而當佢穿過咗56.5啦，日市失收咗喺即係失守咗喺56.5樓下嘅話，你目標就係睇到54至56.5呢個裏面做一個沽貨。沽到嚟54咯，咁你失效嘅話就係去重返翻呢個現價58，我會傾向咁樣睇啦。咁即係我要強調一樣嘢就係、基準嘅，即係最正常嘅情景就應該係區間震盪。即係點解？因為禮拜五獅子有飛龍，咁市場上面係喺大數據前面，多數都唔會話提前揀方向㗎啦。你而家係倒方向，即係等於喺個消息未出之前咧，用真金白銀去買一個股嘅方向嘅話咧，你就變相好危險。咁所以正常市場上面唔會有啊。咁嗱，而且你要記得我頭先喺原油上面講過啦，嗰段嘢就係如果油價佢繼續係受住停戰壓住嘅話咧，通脹預期係會回落。咁收翻禮拜五飛龍弱嘅話咧，咁第一個情景嘅機會就會係 keep 住慢慢上升。咁呢兩件事係環環相扣，所以你唔好分開去睇啊。咁而所以最後啦，嗱呢度大家可以去自己 cap 翻張圖，到禮拜五嘅時候，你會知道應該去點樣行啊。嗱咁最後啦，呢度用3句同大家去總結下，就係、基本上咧，而家中期上面啦，我自己睇都係一個偏向沽嘅一個方向咯。整體成件事咧，佢嗰個反彈咧係完全未改變到結構啦，純粹呢一下嘅反彈咧，只不過係去修復翻呢一下反彈係純粹去修復翻今禮拜六日嘅消息面上面，阿 Trump 同你講停戰啫。咁而第二咧就係、短線波幅佢上面嘅壓縮咧，就會令到黃金同白銀處於一個雙體，係一個矩形上面嘅一個形態上上落落啫。咁而第三咧就係佢個油係因為停戰急回，從而去拆走咗金銀上面嘅加息壓力壓力啫。咁而第四就係整體今個禮拜全部方向，我會傾向1至4係橫行盤。咁而禮拜五我就會睇佢個方向去點樣行，然後佢嘅強同弱就會直接影響到個方向出嚟行出嚟咯。咁而我哋可以去跳翻睇圖上面啦，即係嗱，你要睇翻咧，其實我哋去翻1小時度睇。嗱，1小時圖上面去睇啦，你基本上你見到咧，而家重心咧都係擺咗個底咧喺4030附近啦。我會傾向擺到落20，我會諗諗少少擺到落20、25呢啲位置去睇。咁而POC 上面係4050啦，基本上呢個係分水嶺位。
即係你見到今日佢係曾經落到嚟呢個分數上翻嚟 P 個位，但係你話佢有冇得再上？我傾向有少許保留啊，因為我傾向佢係橫行盤多少少。咁而我哋去睇翻日線圖，但係日線圖啦，你見到佢整體成個三個月型，我之前講過㗎啦，呢度翻俾大家睇。嗯嗱，其實你見到佢整體咧三角咁樣收嘅時候咧。嗱，佢個低位咧係 keep 住慢慢浮緊翻上嚟啦，咁而佢個高位係一級咁樣一級咁樣去落到嚟，而家第三級落到嚟啦。咁由 so far 你其實去日線圖去睇咧，佢 keep 住去行咧，好大機率就係禮拜五呢一個三角嘅頂端，當下面嘅底部不斷向上收窄，而上面嘅頂部向下收窄，佢總有一日係會有個重疊嘅位置啊嘛。當佢呢個位置重疊嘅時候，就係爆發力嗰個時候，咁呢一個爆發力就係正正有機會係拉到去8月10號、11號，咁變相嗱，我哋今日係8月3號啦，3號、3、4、5、6、7，咁你可能數法就係大概8月7號會喺呢尖端上面，由下個禮拜一，即係可能下個禮拜或者今個禮拜五啦，就會呢一度爆一個三角去發生向上爆定係向下爆，咁呢個我哋要重點留意。咁我傾向咧飛龍大家如果想玩嘅話，就冧心自己去睇翻個幾多錢攞去玩咯。咁但係因為我始終我會傾向覺得呢下係會爆方向爆得幾勁嘅，因為見到佢收窄呢個位置都幾強嘅時候咧，變相佢一拉爆個殼，我寧願跟佢爆嗰下之後延續嘅一個趨勢，我會跟個趨勢去行，然後先再等到去9月嘅一個加息減息嘅呢一個 FOMC 上面先再諗方向。但 so far 我會等咗一個爆方向先會去行，就會好少少咯。如果唔係，整體你而家暫時嚟講，你依家去入場都係買公字嘅 so far，咁變相你買公字就不如唔好玩啦。咁我自己建議係咁樣，咁大家就自己去諗下。咁 so far 整體今日啦，金價、銀價、原油上面就會係大約咁嘅諗法同埋咁嘅部署咯。咁大家去睇翻究竟成件事上面有啲咩安排咯。咁樣睇下聽完如果有啲咩覺得新嘅見解或者諗法嘅話，可以同樣喺個 group 上面同我講，咁然後我哋再去研究下咯，睇下我會唔會有睇漏嘢咧，定係你會新加睇到啲咩？因為 so far 呢個禮拜，我覺得阿 Trump 對於戰爭上面都會唔多唔少會再有少少嘅出口術嘅位置，因為始終都接近飛龍。同埋今日我見到一樣嘢就係佢同大家講。佢都係為國家着想，因為佢為國家賺咗750億嘅一個美元嘅一個 profit 啦。咁變相我去睇翻，其實佢係今朝凌晨5點半去講嘢啊嘛。咁6點一開始，咁佢要賺呢啲錢其實好簡單，就係佢一言堂就可以去做到。咁所以唔排除佢可能喺呢個禮拜大家咁重點睇呢個收窄三角，同埋喺呢一個飛龍上面嘅一個數據嘅時候，佢喺前面會落一啲華術，所以呢個位置都要小心。咁而當如果你話 so far 呢個整體成個禮拜，大家要 keep 穩陣，唔做一個交易入場嘅話，你哋就可以好似我啱啱咁樣去睇翻整體成件事，佢一環扣一環上面，佢啲畫面、佢啲數據上面係點樣影響到禮拜五大約去行咧？咁而當佢一破位嘅時候，你要 mark 翻低就係佢破邊個位，你就要去入場去追揸或者追沽咁樣，就 so far 你就會清晰少少咯。咁我覺得可以咁樣去安排，咁大家可以消化下今日條片啦。咁啊，今日係咁多啦個每週分析。咁啊，我哋下次直播再見。咁啊，禮拜二就同大家去講飛龍上面正正式式，如果真係要玩係點樣去部署啦。咁啊，拜拜。